哦，而家喺邊啊？而家喺屯門啊，屯門碼頭啊，準備屯門掃街啊！睇下有啲咩公仔夾啊！去酒店㗎啦。老布布。Jellycat。哦，呢個我爭少吧，但好似好難。試下先，夾正槍嗰隻，好快我爭。試下先，有冇撩先？哦，唔得，哎，有喎。近咗佢而家，近咗個洞口。電影波起咗10秒原來。先應該拉過啲先，唔該再試下。哇！再近咗。哇！但係個頭，試下反佢先，佢個頭。手高速啊！睇個頭反唔反到先。唔得。喂！我唔敢直插應該唔對個頭重。試下反佢先得。哇！變咗。試下先。哎頂！喂，而家有得撩喎。而家撩到佢個頭，反佢出嚟。試下呢隻小白先。搞掂。原來呢個商場差唔多閂喎。幾點啊？10點。哇！都有人喺度打緊。我想要呢個啊，同埋嗰隻。但不過呢啲檔咧真係唔識點打嚟咯。Jellycat， 哇，卡都有。哇，勁核突呢個，唔知咩嚟嘅。試下先，栗子馬達石梯。哇！有得撩喎，哇！有得撩。喂，出咗啲，要補翻佢個粒位先。就時間好少嘅啫，得唔得？可以夾多下。得唔得咧？試下槍先。有冇得補位啊？得唔得？哇！佢而家凌空飛起咗喎。夾隻紅啤啤補位試下先。唔好搞佢。夾啤啤，藍色嗰隻。哎，佢跌翻落去。哇！唔係嘛？我唔係好想要藍色嗰隻喎。藍色嗰隻佢會跌翻落去嘅。咁但係補唔補到位啊？好似唔得。
試下槍。好喂，啱啊！嚟啦，隻饅頭。撩，我忽。有冇機會咧？哇！46蚊。佢而家好似反到出嚟嘅呢個。大鑊！哇！碌唔碌到出嚟咧？好似埋翻咗落去嘅都係。而家啱啱補咗個窿啊！而家佢。Oh shit！ 有冇撩咧？喂，做咩？嚇？誒？哇！哇！頂卡牌。哎呦，搞掂！啱啱搭輕鐵啊！而家去緊新墟啊！哇！佢呢度都係收10點幾。哇！佢啱啱唔夠幣啊！我應該夾唔到啊！但係睇埋呢邊啦，話佢新嗰隻，行埋下面嗰層先。咩料啊？樹溝啊，望得多咗隻咩啊？熊貓嘅。呢度試下呢隻先。上到2樓就得啦，試下橙。哎呀！睇下先，可以拉到佢個鏡。2下。噔噔。對面都有間。佢呢個索帶有啲難。哇！奇羅羅軍曹啊！你細個有睇呢個？喂，有人擺咗啲毛紙喺度。哇！呢啲個孖潤腸係碌到出嚟嘅。哇！嘅背囊啊！喂，怪獸公司阿布。哇！海底奇兵啊！哇！嗰隻龜都有。哦，冇乜特別，走咯。
跟住 V City 啊，樓下有望下先。係啊，上層咯。因為咧啱我啱翻到屯門，跟住個行摩識我，佢話部機唔知收走，跟住咧我就裏邊有隻靚嘢小丑啊！試下呢個先，小白。好似冇乜力喎。試下吹呢條我估。好似冇乜力嗰啲。哇！好狗啊，頂住！係啊，都有啲難度嘅呢個。所以你叫咩嚟咧？好似卡牌咁樣。到尾站華都商場啊，呢度超多嘅公仔機，基本上屯門集中地喺呢一度應該。我呢隻好似想出喎呢隻，試下槍先。佢隻腳已經出咗嚟啦呢度，啲圖哥。試下先。哇好快！哇，點啊？好似想出喎，真係。我又出啲啦又。哇！哇！出埋。咩事？繼續行先。撩高手。我呢啲得唔得㗎？呢啲啊，呢度咪拉到佢出嚟啊！呢啲佢咁樣擺嘅，睇下佢個洞口，試下先。佢壓我5蚊雞啊！就係咁喺度。5、4、3、2，係咪㗎？你見唔得？呢隻係咪 Jellycat 嚟㗎？試得下先。哦，撩到係。喂，你睇佢，你睇佢。落嚟啊！哇！哇！佢好似好重㗎喎，就算個頭落咗嚟都好似打好耐嘅都。找咩回頭啊？個頭跌咗落去，個身會唔會跌㗎？好驚俾人揾笨喎！你睇，我好似打好耐喎要，好似唔係好對路。我覺得佢係似呃我錢嗰啲喎。試多槍先，掉個頭先。試多槍先。哇！又近咗喎佢又。
嚇！但係佢而家封洞咧，佢又冇一個聯絡方式嘅。隔離嗰啲係咪佢㗎都？算啦，算啦算啦。呢啲台灣款啊，好似係啊，唔靚。彈珠機，好似有得彈喎，有得俾你彈喎。咦？就係嗰下咗而家。喂，又係呢一部啊！大家望住。試下453，唔知上唔上到嚟呢隻？上嚟，唔知得唔得咧？試下槍先，師傅唔得，上到嚟就得啦。試下槍，上嚟啊！吊牌咁啫。跌咗啲咩落嚟啊？隻米糕落嚟喎，但我唔係想要米糕啦。你睇下米糕，哇！而家難啲喎，而家又我咪要你喎，黐線㗎！而家阻住咗我而家。嚇！唔係要出佢啊嘛？我真係諗住呢個，但我真係要出佢喎。咦？我仲冇眼嘅。